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過嚟咧荃灣呢個荃灣中心嘅北京樓，咁就中上層啦，就425尺使用面積。咁業主就間咗3房嘅，右手邊咧入到嚟咧，右手邊有間房嘅間咗，咁就左手邊係廚房嚟嘅，緊住。咁啊有洗衣機，有爐頭，咁啊現狀咧可以即刻直接出租啊，其實。咁就右邊揀多咗間房啦，咁有冷氣機，有晒窗簾嘅，咁天花燈嗰啲都做得好靚嘅，係啦。咁房側邊呢邊咧，佢就有個洗手間，就共用噶啦，3房共用一個洗手間。咁側邊就傳統嘅眼鏡房原裝則嚟嘅呢兩間，係啦。跟住出邊咧就我哋開個窗啦，你聽到冇乜聲嘅，咁就望住對面，樓下就係、小巴總站，咁對面側邊個位就係商場，咁都有啲少少山邊睇到嘅，一邊就 OK。咁佢呢個位咧都係3面窗啦，佢呢個位係窗啦。掃過嚟呢邊都係窗啦，係啦，咁呢個都唔算係天井位啦，係啦，出面對翻出去嘅，咁廚房亦都有窗，廁所亦都有，係啦，咁啊相對係開揚嘅單位嚟嘅，咁都已經係中高層嘅 F 單位嚟嘅，咁一有興趣咧，佢而家放緊400萬，應該都仲有啲傾嘅，咁啊業主就未有意向調整價格。即係未有上調，咁啊想唔使1萬蚊尺入到貨喺荃灣中心嘅話咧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多謝大家。